大家好，又係我港車北上小新啊！今日嚟到珠海咧，我自己好似去咗玩具反斗城一樣，因為咧我可以開箱我個大玩具啊，嚟玩下呢個咧坦克78。坦克78咧就係一個硬核越野車啊，亦都咧係一個體量咧屬於係好大嘅一架車。可以睇到咧就係我部 L Grand 咧同佢咧拍埋一齊咧，就真係大人咧同小人嘅一個分別啊！咁而今日咧，我會好開心咧可以試駕咧呢一部咧真係真正嘅越野坦克車坦克78，好期待啊！坦克咧，其實咧就係長城集團下低嘅其中一個品牌。咁啊，長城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其實佢係專注咧做呢個越野車咧係做得好好嘅。而坦克咧就係佢其中一個咧定位咧係比較高級嘅越野車嘅一個子品牌嚟。咁啊，今日咧我揸呢個坦克78咧，咁啊開頭上車之前個感覺，哇，好大部！咁啊，亦都真係好似揸緊部坦克咁。咁但係咧，而家揸上路面咧個感覺咧，首先第一，我覺得係有一啲反差係咩咧？呢架車嘅舒適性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啊，可能係個空氣懸掛嘅問題啦。咁就首先第一就佢係個定位咧，佢會設定咧係稍微硬啲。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呢種硬咧係做得啱啱好。咁啊，佢係可以反映到路面嘅情況，但係嗰個舒適感咧，俾我感覺係一啲咧係上檔次嘅車嚟嘅。咁如果咧你係冇睇外觀咧，你就咁坐上架車喺度感受呢個乘坐嘅感覺咧，你會用一個可能同 S-Class 啊或者係一啲好舒服嘅一啲嘅轎車咧，你都同佢做比較。咁架車個穩定性啦，咁另外個加速啦，咁啊其實佢唔好以為佢大部大牛龜喎，因為佢呢部車咧其實佢係500幾匹嘅喎，佢油電混合，咁啊再加上埋咧就係佢呢個扭力咧去到800。咁佢0至100 5.6秒，所以你喺路上面咧，大步得嚟，佢又快。咁呢部車咧，其實佢個視野咧，因為始終咧佢比較車身高啲啦。咁啊，其實你會睇到就好清楚嘅。咁啊無論喺前面啊、左邊啊嗰樣嘢咧，盲點位咧係比較少。咁啊，側鏡亦都係做得比較大啦，咁好方便啦。咁我有留意翻佢嗰個後視鏡個流媒體啦。咁啊，夜晚啊或者係朝頭早咧，你都會睇到係好清晰，亦都係好方便。咁如果呢部車而家係點樣講咧？喺城市裏面咧，我會用翻呢個係經濟模式。但係經濟模式咧，你都唔會覺得架車係好拖延嘅。而佢咧亦都可以調節咧，係用純電去行啦，或者係混能去行啦，或者佢有一個智慧型去行。咁純電嘅話咧，其實呢架車充滿電咧係可以行到90公里嘅。咁問個商家啦，咁啊其實呢個90公里咧係實打實嘅，即係就唔係一個虛標嚟嘅。咁如果即係譬如自己屋企咧有得叉電咧方便嘅話咧，咁基本上呢架車你可以當佢係一架電車嚟到去用就得㗎啦。咁啊，如果你話要行長途嘅話咧，可能你需要用到呢個混能啦。咁如果用到混能嘅話，即係油加電咧，其實呢架車可以續航行到咧，應該係有700幾公里嘅。咁700幾公里咧，我覺得都係好方便。以咁大架車嚟講咧，咁其實佢嘅油耗咧就唔算高嘅。即係如果廠方嘅官方數字咧，就佢話係大概係10點幾度啦。如果個油耗咁，但係咧，如果實際揸嘅話咧，應該可能係11至12度啦。咁啊應該算幾慳油㗎啦，呢架車。嗱，其實呢部車咧雖然佢係一個係硬派越野車喎，但係佢喺嗰個隔音度咧，佢係做到好好嘅。4個車窗咧，全部用晒雙層玻璃隔音。咁啊，亦都咧就頭先行車嘅時候咧，咁啊其實除咗好微細嘅呢個路噪之外咧，外面嘅空間嘅聲音咧，其實基本上都聽唔到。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嘅音響系統咧，其實佢有呢個主動降噪功能。即係如果頭先我哋聽歌啊，咁啊就算set 到好細聲都好咧，咁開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咧就基本上出邊嘅雜音咧，你全部都係聽唔到。咁所以呢部車咧，我覺得咧佢係做到一個反差性，就係咩咧？佢係一個硬核嘅越野，但係咧佢內籠咧個舒適度咧係亦都係非常之高端。好，坦克78咧，其實佢有2個版本嘅，一個係標準版，一個就係高配版。咁其實2個版本咧個動力都係一樣。咁啊油電混合加埋咧有500幾匹。咁另外咧就係如果扭力咧去到800嘅。咁主要嘅分別咧其實係咩咧？佢有14個項分別，但我睇咧有2個，係比較主要啲嘅。一個咧就係個防傾側缸，如果係高配版係可以斷開嘅，即係設定斷開咗之後咧，如果上坡道嘅話咧，可以咧就更加靈活、更加容易。咁另外咧一個咧就係個空氣懸掛，咁空氣懸掛咧就自然可以升高降低個避震，同埋亦都坐落個舒適性咧係可以增加得到。
咁啊，而坦克78咧，其實佢標配咧就其實咧係一個20寸嘅龍胎嚟嘅。咁喺呢個20寸龍胎裏面咧，其實你可以 option 咧再去選一個22寸嘅龍胎。但係如果追求越野舒適性嚟講咧，咁我反而會覺得用20寸嘅龍胎咧係更適合多啲。但係如果你係想要型仔啲嘅，咁啊可以用22寸嘅龍胎。另外一個佢可以選配嘅嘢咧就係佢個頭燈。佢個頭燈咧有一個叫火山之眼嘅。咁啊，今日試駕呢部車係冇加裝到，不過咧亦都可以咧會俾大家睇到火山之眼個效果係有幾型仔幾靚仔嘅。咁呢部車咧，其實咧佢嘅配置咧都非常之充足嘅。咁啊，亦都佢嘅360咧，我見到佢嘅側鏡咧係已經係有2個鏡頭喺度嘅。咁而亦都咧係有一個電動腳踏喺度。咁電動腳踏咧就係其實咧佢會方便到我哋去上落啦。咁開門關門嘅時候，佢會收起或者佢會降翻低啦。咁亦都睇到咧個車身咧其實係屬於比較高嘅。我而家係1.75米高啦。咁啊企埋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呢架車咧嘅標準高度咧係1.95米。咁如果裝咗空氣懸掛之後咧，咁其實可以升高降低大概5cm 度。嚟到車尾部分啦，坦克78咧，咁啊當然啦係一個硬核越野車咧，佢係已經配備咗一個標準尺寸嘅後備胎。咁但係我留意到有樣嘢好得意嘅，就係咧其實就喺個後備胎裏面咧，我第一次見到咧佢已經裝埋呢個攝像頭喺度嘅。咁呢個就係俾架車個360同埋咧佢個後視鏡嗰個流媒體用嘅。咁啊其實佢個流媒體咧係非常之清晰嘅，夜晚咧亦都睇得好清楚。咁至於嗰個車尾嘅部分啦，咁佢開門咧係打側開啦，咁係一個電鎖門嚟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個車廂空間咧，其實開頭俾我一個錯覺咧，就覺得好似好細嘅。咁啊，佢亦都咧係冇咩暗格啊嗰啲，咁佢打開咧，其實佢都係一啲已經係擺咗嘢喺度。咁因為最主要咧，其實佢個電池啦，一啲嘅發動機嘅全部都係擺咗喺個車尾嘅墊高咗呢個部分。但係咧，其實佢個空間唔係真係想像中咁細嘅。咁啊，其實都可以擺到幾多嘅一啲嘅行李上面嘅嘢啦。咁而佢因為個車身高咧，咁後面咧亦都係有按鍵咧，可以調校翻一個空氣懸掛嗰個升高降低咧，方便我哋去攞嘢嘅。作為硬派越野車咧，其中一個功能咧，我都覺得可以講下嘅。呢架車咧，佢係油電混合，咁佢嘅電池咧，亦都可以外放嘅。即係意思係咩咧？就可以打住邊爐咧，咁啊喺架車旁邊嘅。咁佢個外放嘅功率咧，其實可以去到3.3千瓦嘅。咁應該係大概咧有2個電磁爐咧。咁其實煮住火鍋，一邊煮火鍋一邊煎雞蛋咧，其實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功能都好實用㗎。好，嚟到後排啦。坦克78咧，我覺得佢除咗照顧駕駛者之外咧，其實後排咧個舒適度咧，亦都非常之高嘅。大家可以睇到啦，我係1.75米左右嘅高度啦，咁呢個空間好大嘅。就係而家前面咧嗰個駕駛嗰個位置咧，其實係正常一個駕駛位嚟嘅。咁如果可以睇到咧，已經係起碼有2個半拳頭嘅一個距離。咁至於車頂咧，同我個距離咧更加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鬆動。咁而呢部車咧，我亦都會注意到好少可咧後排咧會考慮埋個音響嘅。咁但係睇到喺門板嗰度咧，已經係睇到佢亦都係一個3分頻嘅 Harman Kardon 嘅喇叭。咁而依架車咧，喺中間嗰度咧，亦都係有得去控制個冷氣啦、出風啦。咁有個電子屏幕喺度可以控制到啦。佢後排嘅座椅咧，除咗都係真皮有通風加熱按摩之外咧，咁啊有一樣嘢咧，我覺得好特別嘅就係咩咧？佢一樣可以用電動控制咧，嗰個椅背咧去降低嘅。咁而嗰個空間咧，嗰個降低嘅幅度咧，都可以令到你好舒服啊！嗱，我可以躺俾大家睇下啦。哇，係咪真係好似個感覺咧，係從嗰個零重力差唔多啊？坦克78咧，作為一個旗艦嘅硬派越野車咧，所有越野嘅功能咧，基本上佢都已經具備咗噶啦。咁但係令我好驚訝咧，就係坐上車嘅時候咧，咁依架車嘅內籠咧，係俾我感覺咧係好高檔次嘅。咁啊，好似咧過100萬嘅車一樣。咁啊，譬如我而家用緊嘅方向盤啦，咁其實呢個軚盤咧係用真皮嘅，咁而我坐緊嘅椅咧，亦都係用緊咧 Nappa 真皮。咁其他嘅部分咧，佢雖然唔係用真皮，但係佢做個包覆啊，摸上手個質感咧，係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另外咧，佢而家依架車咧，其實佢已經係配備咗咧所有嘅呢個 Harman Kardon 嘅音響。咁聽起嚟咧，其實我覺得佢個感覺咧，質素亦都好高。前排嘅座椅亦都係配置咗呢個電動座椅啦，咁所以喺調校度好方便啦。咁我前面咧個儀錶盤咧係一個12寸嘅電子屏幕，咁而中間咧就係一個16寸嘅一個大屏。咁啊，所有嘅功能咧，除咗喺大屏可以控制到之外咧，咁我其中一個都好欣賞咧，就係其實佢亦都有好多實體件咧係方便咧駕駛者嘅。咁啊，越野車咧佢有一個3個差速鎖啦，咁啊全部嘅實體件都會喺晒呢一度。咁亦都咧，其實佢亦都有一個叫做4L 嘅一個按鍵啦。撳咗之後咧，佢會加強咗架車嘅扭力，係可以加強到2.6倍嘅。咁另外咧，所有嘅冷氣啊嗰啲嘅控制件咧，都會喺晒呢一度。
咁另外一個我見到佢呢個咧做得好靚嗰個時鐘咧，我開頭咧就咁睇咧，我以為係一個真嘅時鐘嚟嘅。咁原來咧佢係一個屏幕嚟嘅，但係佢做嘅嗰個像素咧做得好真嘅。咁亦都可以滑動佢咧，變咗係一個start stop 嘅一個按鍵喺度。咁而呢個波棍頭咧，佢係用一個水晶波棍頭啦。咁而左右兩邊咧係有一啲嘅控制鍵啦。喺我依邊咧，其實可以控制架車嗰個駕駛模式嘅。咁即係包括可能係一啲嘅沙漠啊、雪地啊，或者係一啲嘅坡度啊，或者係標種啊，或者一個慳油嘅模式啊，咁樣都可以喺度控制。咁而另外呢邊咧就係控制咧空氣懸掛嗰個車身高度。咁至於個座椅嘅通風啊，或者加熱咧，亦都會分別咧喺個中控咧呢兩邊咧係可以控制得到嘅。咁而呢架車咧，其實佢亦都配備咗有無線充電啦。咁所以其實我會覺得成個感覺咧坐上嚟咧，好似一架咧係好貴嘅房車一樣嘅。好，今日咧就試駕完呢個坦克78啦，咁俾我體驗到咧豪華式嘅越野啦。咁佢又有越野功能，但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其實我試駕咗好多部新能源車啦，喺國產嘅新能源車啦，咁我都覺得質素非常之高嘅。唔知大家咧又想我試駕啲咩嘢嘅車咧？咁不妨咧就喺評論區咧留言話俾我知喎。咁大家記得關注點讚我嘅頻道，我係港車北上小新。